歡迎大家收睇《功夫電影製作特輯》。喺呢個節目入面，我哋會帶大家深入了解功夫由創作、拍攝到完成嘅整個製作過程嘅。仲有大家好多估唔到嘅嘢可以睇添。功夫呢樣嘢真係好有用㗎。例如可以用嚟拍車啦、踢波啦，同埋追巴士等等。呢啲我哋以前都拍過㗎啦。唔講啊，你真係唔知。功夫原來可以滋陰壯陽、強身健體，仲可以鋤強扶弱、維護社會治安等等嘅。事不宜遲，我哋馬上帶大家進入功夫嘅世界啦！功夫呢個電影咧，就我諗咗好耐嘅。咁因為我本身對於功夫都係有好濃厚嘅興趣。咁啊拍一出功夫片咧，好耐之前咧已經係我嘅希望嚟㗎啦。流氓咁嘅人物，然之後佢經過一個奇遇，最後尾變成咗一個超級無敵嘅高人。30年代左右，就是龍蛇混雜，然後比較混亂的那種社會背景。去尋找佢嘅理想，尋找佢嘅生存、生活，佢嘅人生嘅意義。赴湯蹈火啊，森哥！咁喺呢個過程裏邊，佢係除咗喺自己嗰個武功嗰方面嘅突破之外咧，佢係突破咗佢自己嘅人生嘅歷程，包括佢嘅愛情啦、佢嘅人生觀啦，一切嘅嘢。戲裏邊有一個意思就係人之初性本善嘅，我認為，同埋係一個勇氣咯。即係喺我自己嘅內心裏邊，成日都即係好似一團火咁樣。好多時我哋見到一啲唔公平嘅事、唔公義嘅事，即係你係咪可以夠膽企出嚟主持呢個正義咧？我唔夠膽，我好多時都唔夠膽，但係所以只能寄情於喺電影裏邊。虎頭幫殺入豬籠城寨，呢個只係功夫嘅人物架構表啫。咁講邊個先呢？梗係講老細先啦。嗱，名啊唔使多講噶啦，講個絕招啦，就係默七，即係開鎖術。哦。阿星呢個角色咧，佢係一個喺街邊混飯吃嘅小流落。佢原本決心想喺呢個黑幫嗰度咧就闖一番名堂，但係最後咧即係命運嘅安排啦，又加上即係佢自己本身嘅嗰個質素咧，咁最後都係變成一代武林大俠。最後尾呢個人物，佢真正係明白咗乜嘢咧？即係我諗係4個字嘅啫。我諗呢個人係世界和平。如果我去形容咧，我會用2個字，即係曱甴。但係佢係一隻啱啱冇曱甴本性嘅曱甴。其實佢一啲都唔適者生存，但佢就搞到自己好似一隻曱甴咁，成日喺夾縫之中去生活。Set action， 冇個上進，不知所謂。望咩四眼仔？眼鏡打爆你啦！四眼仔，我認得你。睇嚟呢位先生對戴眼鏡嘅人士有好深嘅成見喎。冇錯，尤其是係金絲眼鏡。幫拖啦！電影圈新人不斷湧現，正所謂青出於藍，一代新人勝舊人。睇嚟我哋都係時候發圍啦！你都傻嘅，你估話咁易咩？求其揾個肥仔39唔識7，又話俾個角色佢做，跟住嗰條友話似李小龍嘅，又俾個角色佢做咁啊？你講咩？你都要做到至得㗎。都啱嘅，唔知今次星爺又有冇揾啲3、9唔識7嘅人翻嚟做下主角咁咧？咁啊有喎，仲要係2個女主角添啊！我知，咪又係嗰啲踩下蕉皮拍2個鏡頭又話女主角嗰啲嘛，我知。咁啊太膚淺啦！今次絕對係由頭擔正擔到落尾啊！
擔到落尾。擔到落尾，聽講仲幾索添㗎。索你邊度？咪就係佢咯。下一佢。佢個名袁秋，綽號肥婆四，最主要係獅子哮啊！佢以前都索過嚟㗎。哦，肥婆，你就係負責人啦，係嘛？肥婆啦，喂，斧頭幫啦，斧頭幫啊啦，大佬，大佬啊啦，陪湯藥啊你，湯藥啊啦，自己有啊做，自己有啊。我喺入邊嗰部戲嘅名叫《肥婆四》，即係好肥嘅女人，不過咧就好武功嘅。好惡死個女人咯，好霸道嘅。係嗰個豬籠城寨嗰入邊個包租婆嚟嘅。你費唔使錢啊？成日奄尖咁鬧佢哋。燒你個鋪頭！燒咩啊？燒就唔使交租咩？屎忽鬼！入嚟咧係黃夾夾，我慢咗，然之後兜尾升至係黃夾夾，自然喺度。係喺架車入邊，咁咧我就要係冇聲嘅，又唔使講嘢，只係做一個手勢啫。佢係要我模仿李小龍嗰度，我先係覺得好辛苦，因為我又要擔住口煙咁。唔得喎，嗰個口唔得就死啦。唔係剝皮㗎，唔係咁啊係。我一擔住口煙。當晚我教阿秋姐剝嘴，教咗幾個鐘頭，點知最後係我變咗剝嘴。唔好你哋，唔好蝦佢哋。突然間我翻公司咧，就見到有位女士，咁啊擔住支煙喺某一張台度睇緊報紙，咁我覺得佢有嗰種。即係我心裏邊，即係要求嗰種氣質。同我講道理。呢一段就係功夫喺2003年3月嘅試鏡片段。講緊對白呢一位就係袁秋陪佢上嚟試鏡嘅袁谷啦。吓？咁啊袁秋咧？咪喺後邊睇緊報紙等搭牌。不過星爺想識嘅都唔係話浪得虛名嘅，你睇下袁秋着住條牛仔褲都未熱身，隨時可以將隻腳放上頭，都唔係話咁簡單。厲啊你！你睇下你哋，仲有乜嘢？但係好似喺套戲裏邊，佢嘅功夫唔係用腳㗎。有包租婆梗有包租公啦。袁華，綽號二叔公，絕招係太極啊，同埋打極都唔死嘅。咁勁？喂，做咩買番租買咁耐啊？響度。咁係啊嘛，隨翻咪長龍。對唔住，冇功夫入邊我角色係二叔公。最辛苦啊！我諗都係有一場裝人沖涼嗰場。點解咧？因為嗰個表情真係我好少話去做嗰啲去裝人沖涼嗰啲，我從未即係諗都未諗到我會去做嗰樣嘢咯。所以周導演咧就俾咗個 idea 我，你自己去捉摸啦，又話個表情又要即係試咗幾個啦，有第一個同第二個、第三個個之間嗰個，哇！冇獎問答遊戲。哇！哎呀！呢個係未做特技嘅毛片，做咗特技之後，我哋係會加咗啲咩落去後邊個布景度咧 A 阿婆 ，B 女人 ，C 少女。答案係 D 木門啊！講過未啊？仲未，我係要講晒豬籠城寨入邊嗰啲高手先啦。等我殺晒佢，咪就係俾你殺晒咯。
72家房客裏邊嗰啲住客咧，其實基本上有好多好得意嘅，有一個咕喱嘅，有一個做咕喱強，咁有一個叫油炸鬼嘅人，係一個係做粥粉麵飯嘅老闆，咁仲有一個裁縫師傅，咁即係呢啲小人物咧，係好耐，我哋好似冇睇過呢啲咁嘅 character 㗎啦。即係各色人都有，但呢啲人入邊之中咧，有啲係可以講係臥虎藏龍啊，有啲高手嘅。到我啦！係我嚟嘅。吓？乜我唔係叫陳國坤，綽號魯智深，絕招係變態咩？絕招可以變態？變態㗎！成個戲裏邊咧，嗰個斧頭幫咧，其實係一個壓力嚟嘅啫。但反而我覺得導演咧，將嗰個斧頭幫嗰個大哥咧，嗰個人物都塑造出嚟咧。咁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即係佢唔係話一般嗰隻反派咁樣就哇一味就係殺人放火咁。咁佢除咗佢係一個反派人物之外，但係個演員本身自己又用咗一個好有趣嘅演繹方法出嚟。咁我覺得呢個斧頭幫係雖然係個故事裏邊做一個反派嘅壓力，但係佢亦都有佢自己嗰個好人性嘅一面嘅。喺功夫裏邊咧，大佬森咧就係其實一個黑幫啦，係一個黑幫叫斧頭幫裏邊嘅一個大哥。咁佢啊黐黐地嘅，係有問題，冇感情嘅，一個冇感情，即係我唔中意就要殺人又殺，我中意跳下舞嘅啫，即係好自我嘅一個角色嚟嘅。就冇話俾人拉嘅。我會有少少即係戥佢擔心，即係我希望佢可以真係做到嗰種味道啊！咁啊，不過當然而家梗係唔使擔心啦，因為我發覺都係一個掂啲嘅人。冇理由俾嗰啲朋友啊白白死咗啊嘛，咁冇辦法啦，逼到我哋出嚟要同嗰個斧頭幫講道理啦。斧頭幫話唔講道理，就請咗個高手嚟同我哋兩個打。高手喺邊度？咪就係佢咯！火雲邪神、功夫巨星梁小龍啊，綽號宇宙第一殺手。大10年冇拍戲噶咯，冇問題噶嗬。梁小龍生咧，佢喺70年代嘅時候咧，係尤其是係喺香港嘅功夫電影電視咧，就叱咤風雲得好緊要。咁當其時就係我其中一個偶像嚟嘅。咁啊，周導演咧叫我演一個咧喺世界上武功最好嘅，好到咧就冇人可以打得過我嘅。咁我覺得咧我係無敵最寂寞咯喎。咁啊結果咧我係將自己關喺一個監牢裏邊。Action， 老頭，你很能打是嗎？啊？1、2、3。嗱，武打巨星果然係武打巨星啊！雖然放低10年，但係一 action 又翻嚟，冇錯。因為可能好耐冇拍戲啦，我差唔多有10年啦。第一日拍戲咧緊張啦，再加上哇好多人望住我，有啲怕醜嘅感覺啊，咁啊所以 NG 20次啊。最後出嚟嘅效果，我認為我自己覺得非常之好。好，又講下斧頭幫嘅人啦，我嘅蠶蟲師爺田雞啊，絕招係口大聲大，真係。大佬，大咩佬啊？你有冇公德心㗎？嘈亂巴閉，啲街坊唔使瞓啊！人哋聽日仲要翻工啊！你扯田雞喺個戲裏邊就都係做黑幫嘅其中一份子啦。咁啊，揾得田雞咧都係有喜劇效果啦，先揾佢㗎啦。咁樣咁完全做到啦，即係難唔到佢嘅呢啲嘢。到我啦！你嘅骨咩？戲名嚟啫，真名叫肥仔聰，絕招係飛刀。
飛係小李飛刀個飛，刀係小李飛刀個刀。邊個嗌你飛咁靚啫？攞景啊！大佬，你唔好扯火住，呢個我老友嚟嘅，等我同佢傾。肥仔聰就今次就做我嘅一個朋友，咁樣即係都係嗰種喺我隔離，咁喺我隔離冇咩做嘅啫，都係不外乎俾我打啊，俾我鬧啊。今次肥仔聰咁多肉，咁啊完全又係呢個難唔到佢咯。哇，緊要啦！第二位女主角阿芳，真名黃聖依，絕招係靚同啞。靚咩？見仁見智啦。邊個揀㗎？邊個答邊個揀？點解會揀佢咧？都係一種感覺嚟嘅，即係你去安排一啲角色，你去選一位演員，好難就咁講話我點解？因為佢隻眼好大，因為佢個嘴好細，咁即係你見到佢嘅演出，咁同你心目中嗰個故事裏邊嘅角色，咁你會覺得吻合，咁就係㗎啦。我在这戏里的演的是一个小芳，她是一个哑巴，然后她小的时候呢被星爷救过，所以呢一直把她当作是自己的恩人。你觉得有没有难度去演这个角色？觉得？我觉得有啊，因为最早的时候，他还问过我说，你觉得想说话吗？就是这个角色，但是我真的不知道，因为我觉得。说话有说话的好处，然后哑巴，我就说他的好处，但是我觉得相对而言，就是哑巴更难演吧，因为他不说话，你很多表达的方式就不能用语言了，有可能要用，而且他又是个很内敛的，刚刚说的他性格不可能有很夸张的动作，他唯一的表达有可能就是很细微的一些表情啊、一些眼神啊这些东西，我觉得这个还挺难的。Set action。打劫，錢擺喺邊？擺喺邊？成個時代背景係一個大嘅亂世，一個大亂局嚟，混亂就俾人個感覺好嘈吵，我自己覺得。咁好難你會有一個人可以好靜、好冷靜咁樣去旁觀，而唔加入喺呢一班咁嘅亂世嘅人入邊咧。我覺得啞呢樣嘢就可能有呢個幫助。同新人合作，我一定學到嘢嚇，即係佢哋嗰種即係新鮮，同埋佢哋嗰種咁嘅獨特嘅冇經驗嘅演出咧，其實係即係。成日都啟發到我。冇獎問答遊戲。呢一位就係三大高手之一油炸鬼。阿鬼哥佢因乜事黑口黑面鼓埋泡腮谷住咁咧？俾3個答案大家揀下你。A 便秘3日 ，B 肚瀉3日 ，C 係中毒3日。俾少少時間大家諗諗。又諗唔到咧，因為答案係 D。D 係咩啊？我唔知。咁邊個知咧？好耐冇練功咧，就呢邊再嚟啊！即係，哇！咁啊！
周星馳拍功夫咧，即係都唔係意想唔到，意想得唔到啫。佢拍翻成幾廿年前粵語殘片嗰種功夫啊，真係好意想不到啊！好迷茫啊！嚇乜嘢嚟㗎？六絲琴魔乜嘢嚟㗎？唉，即係當時我跟我爸爸喺粵語殘片度邊度拍，我知道嗰啲方法 V 橫嗰啲嘢㗎嘛。咁點啊？即係呢家拍呢，就好似唔係咁好睇啊！不過佢即係佢自己話，佢覺得係好睇，有信心。我有信心，佢一定照導演嚟嘅意思嚟度啦。即係根據意思度，即係自己盡量構想啲嘢落去咯。佢先至一個喺呢邊咁樣樣啦。即係佢一路打出去嘅時候，哇！好多分。雖然袁和平導演去荷里活拍慣晒啲大製作嘅電影，但係呢一場以琴音對打嘅戲，佢話都難得到佢噃。最難到大家冇接觸咯，大家即係唔係拳腳接觸嘅咯，係即係要想一樣嘢，即係凌空飛過去啊！即係用氣啊，用咩嘢，你都有一樣嘢接觸咯。即係琴魔彈啲咩出嚟啊，都有樣接觸嘅啫，難在呢啲構想咯。撥兩槍，跟住係咪就係頭先我話見到？見到嗰個啊！見到頭先我喺大哥睇到董先做嘅，呢個睇跟做嘅，空彈咁最後一動，正面嚟一動。我一啱咁嗰個，然之後就會打關斗落地就飛開啲馬槍，過開。幫助動作上邊嘅力啊，嗰種高難度動作啊，我幫呢啲嘅，即係我用特技，我就唔會用到好即係好天馬行空嗰種嘅。啊呢部戲又唔同啦，呢部戲就真係有啲咁即係功夫之外嘅功夫啦，真係。而家一般嘅戲咧，主要都係用西樂噶嘛。咁最多，即係如果有啲中國背景咧，都係主力係西樂底。咁咧，但係就加啲中國樂器上去咁樣。但係由於呢部戲咧，就即係幾唔同㗎。我哋會係中樂底，再加中樂上去咁樣，即係全中樂咯。呢幾首中樂咧就被喺我哋以前粵語長片嘅嗰啲武俠片裏邊咧就廣泛用過，即係用得好緊要嘅。咁但係除咗粵語長片之外咧，咁我發覺又好少有人即係認真去用過呢啲嚟到做電影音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有趣。用 live 去演就個好處其實就係個聲咯，嚇。因為你電腦做唔到㗎，電腦做唔到咁嘅氣勢咁，同埋做唔到咁真實嘅聲。你覺得呢個二 percent 做得好唔好 ？That's good。嗱，我係美國最出名㗎嘛，你嚟得我度做就一定要放心啦。
夫嘅時候，佢自己都有好有自己嘅主見，知道每一場戲嘅節奏係點樣掌握。周導演咧，我覺得我同佢做完之後，佢係得個諗法嘅啫，佢係中意做大牌咯，佢好清晰知道自己係嗰鋪牌係點樣搭法。30-40年代嘅功夫電影咧，即係呢個，我認為一個有趣嘅時間咯，因為嗰個時候係介乎現代同古代之間嘅一個交界。功夫裏面啊，其中一個不可不提嘅主角就係豬籠城寨啦。呢個亦都係功夫最早定到嘅主角，早喺2003年嘅1月份。大家已經為呢個主景十分惆悵啦。設計到完成啊，足足用咗4個幾月時間㗎。最後出嚟個效果同畫圖真係有90%幾相似嘅。係噃。就連城寨裏邊好多陳設啊，都係由中國各地搜羅翻嚟嘅舊古董。嗱，好似呢個屎塔咁啊！哇，嗰支柄就係啦。你一條毛巾幾舊？咦？呢個係咩模型嚟嘅咧？呢個你有所不知啦。呢個就係我嘅大本營啊！唔怪之我咁耐以嚟都未去過啦。不過整咁靚都冇用啦，到最後咪係炸爛晒。點解啊？劇情需要啦。成個城寨嗰個構想最初係由呢個72家房客嗰個 idea 發展出嚟㗎啦。特色嘅就係好多係前鋪後居咯。而家都係好多前鋪後居嗰種感覺嘅，即係喺日頭就喺度做嘢，夜晚就喺翻嗰度住啊咁，所以變咗即係成個社區裏邊係嗰個人際關係比較親密少少嘅。40年代的比較中國南方的那種感覺，我盡量是讓色彩啦，還有甚至於服飾都是比較柔和一點的。整部戲裡面沒有很強烈的那種感覺，看到有很多人都是穿白色的衣服，很舒服，所以我就第一個印象是這樣子，對中國南方有一個感覺，我就很想把這個感覺擺在這個戲裡面，所以我們可以看到，這個戲裡面有很多比較場面稍微比較大一點點的場面都會看到，就是類似這樣子一些淺色系列的感覺。呢個就係我哋功夫傳說嘅丹頂，其實佢應該叫做惡頂至啱。我哋而家立頭咧就用 gel、用 mousse 啊各樣嘅。以前啲人咧就用呢啲搭落個頭度嚟笠頭噶啦。點解佢叫惡頂咧？皆因為洗唔甩。就係咁樣噶啦。咁我而家首先咧就用洗頭水洗一次，合埋對眼。如果唔係啲丹頂流落隻眼度咧，好冚住水。啲油咧，基本上咧仲有咁多。洗頭水係邊都得㗎，洗丹頂計我係用番梘，而家到我洗一次。個效果係明顯比洗頭水好咗，但係依然有咁多嘢喺度。傻嘅，第咩3次啫？梗係用3倍超勁去油即威力特強嘅洗潔精啦。咁啊，你知啦喎，唔係咩啊？係。打嚟啊！一個洗潔精。效果咧明顯好咗好多啦，不過已經甩咗好多頭髮啦。每朝仲有100幾人陪我一齊搽丹頂。丹頂有一個好處就係可以保持48個小時，吹唔亂，撥唔散。大家睇下呢個實驗就知㗎啦。我俾人兜頭咁撳落去，翻上嚟嘅時候，頭髮竟然好似喐都冇喐過咁，慳幾多梳頭時間呢？導演要求咧，呢部戲咧就白天咧，即係
日頭嘅時候咧就要大熱天，咁但係有時陰天咧就變咗唔係咁出嗰個大熱天嘅，咁所以我哋成日都有隻大燈咧，就喺頭頂啊曬落嚟。喺顏色方面咧，我哋將會調校到熱天嗰種熱嘅嗰種感覺咧，就即係偏黃紅啊嗰種感覺咧嚇。咁啊到黑夜咧，夜晚嘅時候咧，我哋想做一個即係比較得意啲嘅，因為唔真實嘅呢個係一個喜劇嚟嘅，一個功夫喜劇，即係唔真實嗰種浪漫感覺咧。咁所以我哋黑夜裏邊咧有啲不同嘅顏色，例如我哋喺外景裏邊，我哋用咗綠色嘅、紫色啊。冇獎問答遊戲。呢一位係豬籠城寨糾察隊隊長，佢半夜3更行出門口，見到啲嘢咁驚，係見到啲咩咧？我俾3個選擇大家 ：A 係外星人 ，B 係星星王 ，C 係周星馳。我俾少少時間大家諗諗下，諗唔到咧，因為答案係 D 石頭啊！石頭嚟啫咩？石頭嚟啫嘛！唉，石頭你話你唔好講到周星馳咁恐怖啊嘛！咁對唔住啦。特技啊，今時今日嚟講，可以話係電影不可或缺嘅一部分。喺不久嘅將來，我深信佢嘅發展會去到唔使用任何演員或者任何嘅佈景啊，都可以拍成一套戲嘅。冇錯啦，特技呢樣嘢真係好奇妙㗎，佢可以由冇可能變成可能，由冇嘅嘢變成有嘅嘢。你話幾咁得意呢？嗱，就好似呢個景咁啊，真係唔使一碌木一粒釘都可以成個景釘出嚟，好鬼過癮㗎嘛！咩啫你？呢個景啊，袁和平導演喺嗰套咩殺人咩網絡裏邊已經用過㗎啦，關功夫咩事啫？唔關㗎。唔關？咁功夫個景喺邊啊？好似話喺嗰邊喎。嗰邊？好似喺上面喎。其實咧，呢個就係我哋功夫嘅主景啦。其實拍攝一啲咁嘅特技鏡頭，對於我同阿聰呢啲小演員咧，係有一定嘅難度嘅。點解咧？因為我哋要對住空氣做戲啊嘛。咦？啲生果點賣啊？我哋淨係演嘅都唔算難啊，做特技嗰班仲難啊！今次嗰個難度係超過少林足球5倍以上。我哋計過條數啦，如果一個人做功夫套片嘅特技咧，演個人要有相當嘅經驗啦，要做10萬個小時以上，等於係35年。相信大家都唔會對梁小龍先生覺得陌生嘅，因為當年佢憑住一套陳真，奠定咗一個係功夫巨星嘅地位。時至今日，梁小龍先生經已年紀唔輕㗎啦，仲要佢做翻企喺度嘅一字馬呢啲咁嘅高難度動作，的確係難咗少少嘅。難度咧就唔係話冇嘅，不過而家有咗特技，又唔係咁講啦喎。實情係咁嘅啫。咁首先咧，我哋現場拍嘅時候咧，就拍咗一個喺小龍哥遞腳遞到去腰咁嘅位置嘅 shot。喺呢個 shot 裏頭咧，我哋亦都擺咗一啲白色嘅點啦，就係我哋做 track 我哋之後我哋 check 翻呢個 camera 嘅動作嘅。咁之後咧，我哋按照住嗰啲 reference 咧，我哋咧就喺電腦度咧起咗一個小龍哥嘅下半身同埋佢嘅右腳。咁咧。就令到隻右腳咧係非常之近呢個機器嘅。之後咧，我哋就將個小龍哥嘅真腳咧，就喺我哋電腦裏頭咧就抹走咗。
就加咗呢一隻電腦腳上去啦。去到最後咧，我哋就將呢兩樣嘢咧合成翻，就變咗咧呢一個小龍哥人字拖呢一個 shot 啦。前面嗰架就細車嚟嘅，呢架就大車嚟嘅。有個細車幫住我咧，我就一抽頭出去咧，就點知有架大車嚟緊，咁就冇路行啦，就唯有喺車底過。咁肥和四咧就喺呢邊嘅細車嘅車面嗰度過。咁然之後禮手肥和四就係、下一個就係炒咗唔知拍。是日精選今日係要拍18個特技鏡頭嘅。嗱，所以話大製作即係大製作啊！我哋將成個廠包起嚟，仲油晒藍色添。點止啊？你睇下星爺嗰對腳，哈哈哈，一樣都係藍絲襪。仲有推車嗰啲人都係男人一個。其實呢場戲咁藍，又搞到轉嚟轉去，究竟拍乜嘢呢？大家好想知，買飛入場睇咯。特技呢家嘢真係好得意嘅，可以由冇嘢變做有嘢，由死物咧變咗做生物。嗱，你睇呢個咁嘅交通燈，陣間都自己曉喐嚟喐去，係咩？但係聽講呢場戲係阿星爺信咗你呢個肥仔嚇，搞到身受劇毒，匿埋喺度排毒喎。排毒啫，咁我交通燈做咩喐得㗎？我點知啫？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哋咧就係要將一個交通燈嘅環境咧，就咧加一啲咧如來神掌嘅掌印落去。咁首先咧，我哋咧就拍咗一個咧一個罐嘅 shot。咁咧，我哋就攞走晒真嘅交通燈，我用咗上面嘅質感去製造咗一個立體電腦嘅交通燈出嚟啦。咁譬如喺度我哋睇到咧個罐裏頭咧，其實咧我哋原本咧已經擺咗一啲掌印嘅我哋叫嘅 model 入去啦。咁首先咧我哋咧就係將呢個 model 咧未喺個罐度咧突出嚟。咁當個罐一路轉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慢慢咧將呢啲手掌印咧就 animate 出嚟，就令到佢咧有一個好似俾人喺裏頭打出嚟，令到個罐有一個變化嘅效果啦。咁啊講翻話特技咧，你話如果應用喺一啲好見慣見熟嘅場面度，冇乜意思㗎啦。咁我哋都係想挑戰一啲未曾去過嘅一啲境界嘅。阿星爺嘅想像力啊，佢嘅智慧啊，咁的確係好令我哋佩服嘅。導演，希望你如果下部再開戲咧，就拍快啲，唔好拍得咁慢。佢睇唔睇到㗎？佢唔關你事嘅。嚇，你自己睇嘅咋？你自己睇嘅咋？我哋唔出街係嘛？唔出，喂大佬做完嘢，咁啊話嗱，你改呢度，你改呢度，你改呢段，改呢段咁樣啦。好易啊嚇！啊，聽朝我過嚟㗎咯喎。哦，就係咁㗎啦，即係經常翻屋企瞓咁樣。我哋繼續喺度。唔使瞓啦，阿周生。下次真係要加錢。最好變，我覺得周星馳就係因為成日乜嘢都變，呢樣嘢就唔變，咁所以最好連呢樣嘢都變埋就好啦。不過越離譜越好嘅，我覺得，即係唔離譜咧就冇新意㗎啦，真係。即係你如果下照實證咁諗咧，可能未必有咁新意㗎。如果有時天馬行空有天馬行空嘅好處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如果有新嘅 idea，咁啊當然最好盡早話俾我聽咯。唔好再改周生得唔得？俾我翻屋企啊！唔該。周生真係估你唔到啊！導演，其實啲特技咧，我就覺得差唔多，不如脆脆地收貨啦。周生好勤力啊！記得首映起飛啦！靚仔冇罪嘅，你啲腹肌幾靚啦 ，OK 嘅。好貴啊導演，對我哋不薄啊！功夫好睇。周生等緊你下一步。只要佢自己開心，做一件佢自己開心嘅嘢，佢最緊要係要做一件咁嘅事。如果佢做緊一件事係為全世界為乜嘢去做咧，好辛苦啊！我要殺人！你真係去殺人？使乜講啊？我先殺晒啲四眼仔，再殺埋城寨嘅皮婆同埋家產街坊。豬籠城寨嘅人民擊退過好多強敵，打敗過無數兇殘殺手。不過，而家面對最大嘅挑戰。沙煲咁大嘅拳頭啊，見過未啊？
唔好俾我出手啦！我癲起上嚟自己都驚啊！係，咁出手啦！點啊？冇嘢啊佢。周星馳全新動作喜劇，周星馳作品《中間人》唔易做。